一定勁過余曉嵐咯。哇！都唔易喎。仆街，我冇咁大聲啦，我都係咁。哎，揸啲，喂！而家係第4啊！哇！Kelvin，我好撚有壓力啊，同你講。我搬陣啲嘢呃佢嘅房先。冇事啊，其實已經有一個人包底㗎啦，我哋只要5 OK， 咁即係我低過8下得啦。有冇 cameraman 幫手？你掌握下個技巧，其實好輕力就得㗎，唔係咁輕咯。有人同我一齊15下喎。3啦，4啦，冇緊張，深呼吸。會唔會丟時啊？踩到污糟嘢添。哇5喎，喂，咁我哋點算啊？我哋係咪重賽啊？唔係，咁我同你打加賽咯。加賽。咁用另外一隻糖咯。 OK，用第2隻糖。